像暴雨遍地衝去，最堅強人像緩緩倒退，面前澤國堆積眼淚，換成熱血流於心裏，獨行萬里寸步失據，記憶綿綿如流水，愛似是夢偽壯舉，落寞了絕望了，還在繼續追。此際浮華滿天，未曾讓我艷羨，飄過紅葉萬千，只是舞影翩翩。散在風，說着秋，忍着冬雪又炎，留待我實現送你的萬語千言。走過泥濘4000，為求望你一面，想說離別夏天，轉換了幾多秋天變地變，年月碎落眼前，願海中出桑田，遺留下你的心不會變。記住啊，我唔介意做不祥人啊，你一定要繼續做死正宗啊！家嫂勝在冇機心，做嘢勇往直前，將永泰龍交俾佢，我有信心。你以前喺呢度做打工妹，蘇師你就叻，但生意唔係咁做嘅。軍人嘅天職係保家衛國，上前殺敵係理所當然。我冇勾結敵軍，我冇出賣我軍，我淨係想逃避殺戮。家又唔會翻到嚟㗎啦，你唔會有仔送終啊！冰冰啊，你做乜嘢啫你？雲姐，我叫得你一聲雲姐，代表我仲係尊重你嘅。但你唔好助紂為虐啊！老爺中風嘅事係咪同大少有關啊？呢啲係你嘅家事，我唔清楚啊。雲姐啊，好啊，咁我問你一件好清楚嘅事啊，你有冇將三少係逃兵嘅事同大少講過啊？哦，有冇啊？冇，冇，真係冇？你呃到我，呃到自己咩？大少已經唔係以前嗰個大少啦，佢害咗老爺，害埋家養，而家仲要夾埋二叔，想搶走永泰龍啊！對唔住，三少俾人拉咗，我都好難過。總之以後你自己萬事要小心啊！小心？小心啲乜嘢啊？雲姐，小心啲乜嘢？你係咪仲知道啲乜嘢冇講出嚟？你講出嚟啦！唔好問我，唔好再問我好唔好啊？我根本就無能為力，你何必要逼我咧？雲姐啊，我求下你啊！大家都係女人，你應該好清楚我嘅。我做咁多嘢都為咗三少㗎咋，係咪啊？你應該好明白我嘅。明啊，我明啊，我梗係明啦。你同三少有名有份，可以光明正大為佢承擔一切。我咧，我自疏咗啦。大少佢要做啲乜嘢，我根本就冇權去管束佢。呢個就係我同你之間嘅分別。我同你冇咩說話再好講啊！唯一要講嘅就係我一直都當你係我好朋友，但係我亦都唔會放棄我嘅原則。總之你自己萬事要小心。你要維護大少嘅，我唔勉強你，但我只係想提醒你，佢已經唔係以前嗰個值得你去愛嘅男人啦。你阿爸飲唔飲深茶？我入嚟係想親口話個好消息同埋壞消息俾你聽。好消息咧係軍部已經證實咗家陽係逃兵，不過唔使打靶。壞消息就係佢要坐7年監。你做埋咁多陰質嘢，個天都總算待你不薄。不過就唔知道你有冇命等到家陽出嚟啫。你幾個仔女死得嘅死，踎監嘅踎監。你個細佬狼子野心，一直都想謀你副家產。你而家將永泰龍交俾冰冰打理，冰冰無德無才，遲早永泰龍
就擺喺佢手上邊，你就成為潘家千古罪人。而家能夠幫到你嘅就只有我。你最好就喺鄉親父老面前，將潘家呢個當家地位交俾我，咁你仲可以安享晚年。否則你就成為潘家嘅千古罪人。好，你要敬酒唔飲罰酒嘅，我都冇辦法。你好好地諗清楚。爸，我已經照你吩咐，逼潘永年將永泰龍當家位交俾我。好快，永泰龍就係我哋嘅。做得好啊，做得好啊！當年啊，佢就係搶走咗你，逼死你係嘛？鬥生鬥死就為咗間永泰龍。而家好啊，等佢親眼睇住嘅永泰龍就係交俾外人嘅手上。你呢個狗飯仲衰過尋日嗰餐，唔通等死咩？老爺，二老爺，二老爺。初九，你哋有冇搞錯啊？點會用呢一隻油紙嚟包貨？呢隻油紙嚟包件行貨啊嘛，嚇？係大少吩咐落喎。嘉顯，咁呢批貨運去邊？等陣會運去碼頭咯，跟住就由繼興盛嗰班工人負責運上駁艇㗎。繼興盛運去駁艇？係啊，今次呢批貨嘅包裝規格咧，都係由繼興盛嗰度指定嘅，我哋淨係負責包裝㗎咋。搞掂咗之後咧，就運去碼頭度，佢哋有人嚟收貨，之後我哋就唔使負責㗎啦。爽手啲啊！我批貨趕住送去廣州，再上大洋船運去日本㗎，聽唔聽到啊？肥仔，快啲！蔣老闆啊，以後有咩好路數，記住關照下我哋啊！當然啦，其實我今次叫3位老闆嚟咧，真係有啲生意想介紹俾大家嘅。嗱，而且利錢仲係好豐厚添㗎喎。咩生意啊？我同上海安泰莊嘅趙老闆傾過，佢哋咧想收購大量嘅生絲啊，而且出市價嘅2倍添啊！你知啦，我繼興盛得1間㗎啫嘛，邊度做得切啫？咁所以咪有錢大家賺咯。咁高利錢有冇限期先？係咯，安泰莊穩唔穩陣㗎？係咯，佢哋仲話俾住3成訂大家喎，嚇使乜擔心啫？只要有意思嘅話咧，趙老闆呢個人好均真嘅。咩趙老闆啊？日本人係真啊，小智，你勾結日本人我唔理，你做咩拉埋我落水啊？你唔使唔認，我去過碼頭，批貨根本就唔係運去上海，係運去日本嘅。二老闆，你講咩日本啊？呢個姓蔣啊，同日本人狼狽為奸，收購我哋中國嘅生絲，運去日本，再製造成呢一個日本蟲，賣翻俾我哋中國，打亂我哋嘅國貨。佢咁做啊，等於同幫日本人做武器嚟打我哋中國。蔣老闆，二老闆講嘅嘢係咪真㗎？係，我係同日本人合作。哎呀，做生意嘅嘢有錢賺咪得咯，咁至於將啲貨賣俾咩人有咩相干得㗎？嗱，一盤生意利益所在啊嘛，二老闆，你何須介懷咧？唔使咁介懷，日本人根本就處心積慮，想用經濟嚟侵略我哋中國。大家睇下，啲日本仔
喺上海、天津已經收買咗我哋好多中國人，起咗好多絲綢廠，殺到去廣東，而家仲燒到嚟我哋南番順，同日本人做生意根本就與虎謀皮。二老闆啊，稍安毋躁啊，坐低慢慢飲杯酒先。我哋萬情一致，你勾結日本人做佢哋嘅走狗，壟斷我哋廣州嘅生鮮，等你個主子可以為所欲為，打擊我哋嘅經濟嘛，係咪啊？我都唔明你講乜。你唔明我講咩？隔5年，日本仔同清政府打仗，當時嘅情形就好似而家咁樣。未開戰之前，佢哋就甜言蜜語氹你入局。當年我阿爺曾經同日本人做過生意，你知唔知日本人最叻係咩？少女藏刀。呢啲係你對日本人嘅成見啫。成見，事實擺喺眼前，新聞紙都有賣。東三省所有衣食住行嘅生意，全部俾日本人壟斷晒，爭在未殺到嚟南番順嘅。如果你哋真係要同佢做生意，你哋全部都係走狗，係漢奸，遺臭萬年嘅。蔣老闆，我哋都係走先。係，三位老闆，唔好意思，我哋第日再傾過，第日再傾過啊！唔好意思，一定再傾過啊！二老闆啊，唔使咁勞氣嘅，有時可以慢慢商量噶嘛。嗱，其實同日本人做嘢有咩唔好得㗎？唔好睇到件事咁複雜，有錢賺咪得咯。你唔好以為我利字當頭，我就連老豆姓乜都唔記得。我承認我貪錢，我貪權，但日本仔做埋咁多衰嘢係鐵一般嘅事實。啱啱發生嘅濟南慘案，打死咗我哋中國軍民幾千人，又喺瀋陽炸死張作霖，陰謀想奪取東北，啲蘿蔔頭根本就唔止做生意咁簡單。蔣老闆，如果你唔係想借做生意為名另有所圖，求下你攞啲骨氣出嚟，唔好幫日本人做漢奸啊！咩漢奸講到咁嚴重啫？只不過係互相利用。利用？我就揭穿你嘅底牌，你根本就想利用我扶植家軒做當家，併吞永泰龍。你兩個狼狽為奸，暗中喺度打龍通，個懵仔梗係聽晒你話啦，因為你先係佢親生阿爸。我去過以雄嘅墳頭，我一睇就估到，你當年同以雄有私情，你就係俾我大哥趕走個張樹根。開頭我都係估下，最近我大哥中咗風，家顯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，種種蛛絲馬跡，我終於明白晒。當年我大嫂係冇仔生，我大哥係借以雄個肚嚟生家顯。你就同家顯暗中去拜祭以雄，好明顯你就係佢阿爸啦！我有冇講錯？二老闆你厲害啊！舉一反三，佩服佩服。我唔怕話埋俾你知，你兩父子做咁多嘢係多餘。家顯根本就唔係潘家子孫，我大哥而家身邊一個仔女都冇。只要我將呢個事實講出去，我就名正言順可以接管永泰龍。我使乜靠你？使乜靠日本人？二老闆你真係本事啊！樣樣嘢都俾你睇通睇透，根本就唔想同你合作。以你兩仔爺嘅底勢，我而家行出去，同人爆晒你同日本人嘅勾當出嚟，等全世界都知道你係漢奸，你冇好結果。到時我買埋你繼興盛都仲得啊！漢奸，漢奸！張志仁係漢奸，我而家出去同人講，張志仁係漢奸，張志仁係漢奸，張志仁都得啊！二叔，二叔，你點啊？你，二叔，二叔，二叔。
咁㗎？佢知道晒我哋好多嘢啊！如果佢唔死嘅話，就係我哋死㗎啦！嘉顯，曾幾何時，我真係好想同你遠走高飛，去一個冇人認識我哋嘅地方重新開始。可惜你已經俾仇恨蒙蔽咗良心，再唔係我以前認識嘅嗰個男人。雖然你唔認，但我知道告發嘉陽嘅人就係你，甚至激到潘老爺中風嘅嗰個都係你。我冇辦法再同一個咁陌生嘅人喺埋一齊，更加唔想偷偷摸摸咁一世。以後我哋嘅身份就係潘家大少同埋私廠個女工，唔會再有任何嘅關係。最後提醒你，長治人唔係好人，你自己好自為之，珍重。做咩啊，旺財？做咩啊？我發現二老爺嗰陣時，佢已經叫極都唔醒㗎啦，成身仲好大陣酒味添。我諗二老爺前日飲咗好多酒，跟住覺得要返絲綢廠做啲嘢，喺條斜路度差錯腳跌死咗。人都走咗咯，點嗌都冇用㗎啦。奶奶啊，話時話啦，潘家死下又一個，死下又一個，真係有啲得人驚喎。屋企已經發生咁多事啦，好心你就唔好喺度講三講四啦，係咪嫌唔夠煩啊？出少佢先好唔好？二嬸啊，人死不能復生，你要節哀順變啊！我老爺琴日仲好好地㗎，點解今日無緣無故會死咗㗎？佢不嬲都身體好飲得㗎。一定係你長房啲人害死㗎，係咪？阿二嫂啊，我知你好傷心，但你唔可以亂咁噏嘢㗎嘛。大嫂，咁你話俾我聽，點解我老爺會死得咁不明不白？你講啊！你根本當我呢房人係眼中釘。二嬸啊，你唔好咁激動先啦。頭先初九都話，二叔一定係飲多咗先會出事㗎。況且意外嘅嘢冇人估到㗎嘛。係咯，二嬸，如果二叔係俾人謀殺嘅，又點會將二叔條屍放喺永泰湖必經之路，咁容易俾初九揾到？喺嗰度，我真係睇唔到有啲咩古怪嘢㗎。你梗係咁講啦，你根本冇個好人。點會咧？我哋一家人嚟㗎嘛。二嬸啊，意外就係意外，你唔好諸多猜測啦，盞嘢是非嘅咋。我諗呢件事暫時唔好話俾阿爸聽住，阿爸身體唔好，我驚受唔到刺激。而家最緊要嘅係盡快將阿二叔入土為安，等佢得安樂，係咪啊媽？哎呀，我而家個心都煩到死啦，你點話點好啦？做咩啊？好驚啊！今日報應啊！而家已經有報應啦，你睇你講又唔講得，喐又唔喐得，仲唔夠折墮啊？
肚餓啊？我餵你食粥啊！嚟，唔想食啊？如果你唔想食嘅話，就算你寶貝仔家陽有命翻嚟，你都冇命見到佢。有冇諗過家陽翻到嚟見唔到你，會幾傷心啊？係咯，咁咪好咯，唔想死啦嘛。我已經警告過你，叫你唔好敬酒唔飲罰酒，你係都唔聽，你細佬死咗啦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再唔將當家位交俾我，下一個死嘅就係你老婆，跟住係冰冰、家勤，就算你係寶貝仔家陽有命翻嚟，我都唔會放過佢。就算你潘家就絕子絕孫，我睇你對唔對住潘家列祖列宗。阿爸今日有嘢想同大家宣佈，由今日開始，將永泰龍當家位交翻俾我。三嫂，你唔使愕然啦。蘇師你就在行，應酬傾生意你用未得，所以阿爸想你將永泰龍嘅鎖匙交翻俾我。老爺，點解會咁突然嘅？嚇！大伯，老爺從來冇講過話要換當家㗎。所以阿爸今日咪宣佈咯。如果真係老爺意思嘅話，我一定會遵從。但係咁得啦，爸，你聽到啦。如果你真係想將永泰龍當家交翻俾我，想阿三嫂交翻鎖匙出嚟嘅話，麻煩你阿把頭。爸，佢哋好似睇得唔清楚，你可唔可以點多次頭啊？大家睇到啦。老爺啊，你有冇諗清楚啊？三嫂當家嘅位咧，係你吩咐佢做㗎，點解會改變主意嘅？係羅家顯，老爺點解突然間會肯應承俾你做當家嘅？而家阿爸身邊剩翻我呢個仔，佢唔信我，信邊個啊？爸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會將永泰龍搞得有聲有色嘅。老爺，我知道呢個唔係你嘅意願嚟嘅，一定有其他原因㗎，係咪？如果係嘅，你點下頭啊？唔使怕㗎，有原因嘅你點頭啊，話俾大家知啊！你講夠未啊，三嫂？你搞到白發脾氣啦！你係咪唔捨得將當家位交出嚟？大伯，你咁想做當家嘅，我成全你。但我希望你可以一心一意打理永泰龍，唔好要老爺失望。你放心，我係阿爸個仔，唔使你教。唔該。鬧劇，果然係一場鬧劇。二嬸，
如果你咁唔高興嘅，你可以走。我的而且確係諗住嚟辭行，不過估唔到俾我睇到一場5翼仔逼宮嘅大龍鳳啫。唔好講得咁難聽。如果你想翻來家嘅，隨時可以翻。不過你放心，我每個月會寄月銀俾你，當係俾家勤嘅生活費同埋供書教學。家勤仲細，你要好啲管教佢。你得翻呢粒仔嘅啫，你都唔想好似二叔咁樣死得不明不白㗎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會走。大伯、大嫂，你哋要好好保重。二嬸，三少奶，你講得好啱，我係好應該走。你要應承我，你要將件事查個水落石出。我一定會。你保重啊！你都係。家顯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二叔啱先上咗山咋？你咁快趕走你二嬸啦？你算唔算太過分啊？你聾㗎？係佢自己話要走㗎，佢有手有腳，我阻止到佢咩？而家最緊要嘅咧，係睇點樣安置你同阿爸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已經揾人執拾好西樵山間別院。大伯，你即係話要趕走老爺同奶奶啊？你千祈唔好咁講。西樵山嗰邊環境好，空氣好，對阿爸個病一定有幫助。爸，你喺嗰邊俾心機啲休養，乜都唔使諗，我保證你會長命百歲。你呢個咁嘅5翼仔，你奶奶，冇事啊嘛，坐低先啦。家顯，奶奶，老爺身體唔好，不如遲啲先。我就係知阿爸身體唔好，所以先叫佢西樵山度休養。阿爸由細到大咁錫我梗係要雙倍奉還俾佢咯。你想講咩？開房。哎呀，大少啊，你點可以咁樣對老爺同奶奶㗎？你由細我睇到你大啦，點解你而家變得咁涼薄啊？大少啊，你咁樣做，你真係大逆不道啊！哎呀，你身為太人，你有乜資格鬧我？如果你一個唔滿意嘅，即刻同我走！家顯啊，佢跟咗你阿爸幾十年㗎，個個都係我哋潘家嘅老工人，你趕佢哋去邊啊？你兩個都唔喺度啦，我養喺度嘥米飯，一隻二隻有手有腳，行出潘家門口會餓死啊！即刻同我走，聽日走。奶奶，老爺，唔使擔心㗎，天無絕人之路，我一定會好好地照顧你哋。終於都揾到呢張嘢嚇！啊，陳家老爺、陳家奶奶嚟出嚟咗啊！陳家老爺你好，奶奶飲茶。飲茶飲茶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陳家老爺又打攪你啊！唉，唔好咁客氣啦！呢間屋咧係我哋唐家嘅祖屋嚟嘅，你兩位若果唔嫌屈質嘅話，中意住幾耐都冇問題㗎。唔會唔會。呢間屋我哋平時愛嚟擠藥材啫嘛，阿爺正落嘅。我同阿爸成日過嚟打掃㗎，呢度風涼水冷，係隔涉咗啲嘅。老爺啊，唔使擔心㗎，人哋話寧食開味粥，不吃愁味飯。我應承過家養，一定會好好地照顧你哋，我會做得到㗎。啊！你哋覺唔覺得呢2日都好似唔見三少奶咁嘅嗬？係啊，雲姐啊，你話嗰個換當家嘅傳言係咪真㗎？好心你哋唔好喺度亂咁估啦。子晴啊，你同三少奶咁熟，你實知㗎嗬？你哋唔使估啦，
三少奶已經將抽大鎖匙交咗俾大少。仲要係不情不願咁交出嚟添啊！大少，大少，咁多位，我今日叫齊大家嚟係有件事想同大家宣佈嘅。大老闆已經宣佈咗，由今日開始，由我嚟做永泰龍嘅當家。點解會咁㗎？我知你聽到好多傳言，但你哋唔使理，只要做好你嘅份內事，蘇絲係蘇絲，驗報係驗報，咁就得㗎啦。留低嘅工人，我會加你1成人工。1成咁好？未試過㗎咯。大家諗清多啲先啦，唔好見錢就開眼啊！初九，你嫌錢聲係你嘅事，我亦都唔會勉強人。如果大家唔中意嘅，隨時可以離開，悉隨尊便。大家諗深一層啦，當家個位不嬲都係三少奶嚟做噶嘛，當時係大老闆親自出告示，貼喺工廠門口噶嘛，點會霎時間話轉就轉啊？入邊一定有個原因。原因只有一個，就係你哋三少奶冇能力，我有。我哋潘家嘅事，幾時輪到你棺材仔你啊？大少，你講嘢使乜咁刻薄啊？我哋尋日見到大老闆，點解佢會離開潘家？點解佢會住石屋啊？我嘅家事關你乜嘢事啊？我淨係知道做人要飲水思源，唔可以忘本啊！我由細到大都係受老爺嘅恩惠，而家佢咁可憐，係你先至可以當乜都睇唔到啊！佢哋係你父母啊！你咁樣做會天打雷劈㗎！你兩個唔中意，即刻走！你兩個唔好咁衝動啦，子晴啊，不如你問下雲姐啦，好冇？係咯，聽下雲姐點講先。我就揾雲姐。子晴，雲姐。你應該清楚明白，我而家只不過攞翻我失去嘅嘢。梗係明白啦，你為咗報仇，你搞到潘家同埋絲綢廠雞犬不寧。其實我以前只係希望同你過啲粗茶淡飯嘅日子。咁你放心，我而家永泰龍嘅當家，一定唔會要你再受委屈。三少嚟逃兵嘅事係你告發，你答我啊！係個天開眼，你要我講幾多次啊？咁大老闆中風，二老闆嘅死都同你冇關咩？你要咁諗，我冇辦法。佢哋全部自作孽，咎由自取。咁三少咧，佢由細同你一齊長大，當正你係親大佬，你都可以對佢做到咁絕，去告發佢，等人拉翻佢軍刀度審訊。我都係天開眼，個天都睇唔過眼。佢阿爸做埋咁多陰質事，父債子還天公地道。就算潘家絕子絕孫，都同我冇關係。點解你唔調轉頭問下姓潘嘅？點解要咁樣對我親生阿媽？點解要拆散我哋？仲有我哋蘇蝦，你唔通唔記得咗？記得，我哋唔好再俾啲衰人影響我哋，好唔好？而家我係當家，我哋以後有好日子過㗎啦。對唔住啊，我絕對唔會認同而家你嘅所作所為。我已經決定離開永泰龍，離開你。點解啊？唔通我幫我親生媽攞翻個公道都唔得？我做咁多都為咗我哋，只要我做到當家，我哋就可以名正言順喺埋一齊。點解你唔明白我啊？你唔好問點解，你問你自己做過啲咩仲好啦。潘家陽，跟我過嚟。長官好，你好，潘家陽，我今日嚟係轉達上頭嘅消息，關於你喺玉龍山戰役被判係逃兵一事，經過深入查證案情，我相信你嘅證供。當日你部隊被敵軍偷襲嗰陣，
你唔單止冇趁機會逃走，仲冇死去救人。你咁服從軍紀，又點會遇到危難就會逃走？其實你參軍入伍，只係想做一個救人嘅軍醫，並唔係想做軍人。所以我今日嚟係專程講個好消息你知。你之前所控嘅罪，上頭已經全部撤銷晒。你而家已經係恢復自由，可以話係光榮退役。呢一份係上頭俾你嘅公文。恭喜晒！多謝長官。我相信你以後無論去到邊，你都會係一個好醫生。遵命。喂，你做咩事㗎？你係邊個？咁你係邊個啊？你家新嚟㗎啦。喂，我未見過你嘅喎，你唔好喺度白撞啊嚇！我白撞？我係潘家三少喎。瑞叔蘭姐咧？我淨係聽過潘家有大少嘅啫，我未聽過咩三少。喂，嗱，你好走啦嚇！如果唔係對你唔客氣啊！好啊，咁你帶我去見大少，見到你未？大少咁易俾你見嘅咩？十昂，走啊！走啊！三少。福伯，我屋企到底發生咗咩事啊？咁我阿爸阿媽、冰冰咧？佢哋搬咗去唐榮西江河邊嗰間石屋居住啊！嘉陽，嘉陽。我都係，我每一日都諗起你。點解你可以翻到嚟㗎？我慢慢再同你解釋。我見過福伯，點解屋企會變成咁㗎？你問你大哥。阿爸阿媽住喺呢啲地方。奶奶知道生活艱苦，佢仲將啲首飾俾晒啲工人，等佢哋翻鄉下生活啊！嘉陽啊，唔好咁啦，最緊要係你翻咗嚟啊嘛！我哋唔好俾兩個老人家睇到我哋眼濕濕啊，應該開心至係㗎。慢慢啦。老爺奶奶，你睇下邊個翻咗嚟？邊個啊？嘉陽，嘉陽，你翻咗嚟啦！
翻咗嚟。阿爸，我翻咗嚟，我以後唔會俾你同媽再受苦。真係菩薩保佑啊！卒之等到你翻嚟啦。係咧，又話判咗你7年監嘅，點解可以冇事翻嚟噶？軍隊證明咗我唔係特務，同埋佢哋體諒我私自離開軍隊嘅原因，所以佢哋判咗我冇罪。好好啊，多謝祖先保佑啊！哎呀，真係好啦，奶奶啊，天無絕人之路啊，好人有好報，係好人有好報啊！而家咧，醫學好昌明，我一定有辦法醫翻好你，你唔使擔心，知唔知？日日都係你個大佬啊，累到你阿爸咁樣噶咋，自己霸住間大屋，又趕晒我哋出嚟，佢真係不孝子啊！媽，冰冰同我講晒噶啦，唔使講。我而家就去揾佢，我問清楚我睇佢有咩交代俾我。做乜嘢啊，爸？啊？你唔想我揾佢？哎呀，老爺啊，點解你仲要幫住嗰個衰仔啫？佢宜得我哋死㗎！你就算點樣就佢啊，佢都唔會多謝你㗎啦！我明你諗咩嘅，阿爸你放心啊，無論發生咩事，佢始終都係我大哥，我唔會傷害佢。漫長暴雨遍地衝去，最堅強人牆緩緩倒退，面前澤國堆積眼淚，換成熱血流於心裏，獨行萬里寸步失據，記憶綿綿如流水，愛似是夢囈壯舉，落寞了絕望了，還在繼續追。此際浮華滿天，未曾讓我艷羨。飄過紅葉萬千，似是無影翩翩。散在風雪着秋，引着冬雪又現。留待我實現送你的萬語千言。走過泥濘四千，為求望你一面。常說離別夏天，轉換了幾多秋天遍地變。年月碎落眼前，遠海中出桑田。遺留下我的心不會變。